而家 A、B、C、D 4隻角啦，呢度係一個平水儀啦，打出4條線。若果佢隻角都係90度嘅話咧，佢就算點0嘅時候，都係會黐翻嗰隻角嘅。呢個就係90度啦。若果一個平水儀精準度唔夠嘅測試咧，就會出現咁樣啦。當我 mark 好咗，當你擰去下一點嘅時候，例如 A、B、C， 當我擰去下一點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咁嘅情況啦。咁對你嘅結構咧就造成好大嘅影響啦。喺呢個小實驗睇到，當個角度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咁短距離個誤差都咁大啦。若果係一個大單位，距離越遠個誤差係會越大嘅。跟住呢個極端嘅測試嚟嘅，喺咁大環境裏邊咧，我哋試下點樣可以揾到4隻角究竟做唔做到直角啦。中間我哋而家定咗一部機，每隻窗嗰度咧，每一條直線嗰度咧，我哋 mark 咗 number。4邊東南西北4個角咧，我哋都有兄弟喺度 stand by。咁我哋做到啲咩咧？就係每隻窗移動一次，我哋 mark 一次。咁若果唔係90度嘅時候咧，直線嗰條咧一定會歪晒，大家都唔同啦。馬上開始啦。首先我哋做第一條線。而家咧，我攞呢個遙控器將佢 mark 喺我 A 牆身呢度，係啦，就係呢一點啦。咁我咧就喺度 mark mark。好，第一點一齊 mark 啦嚇。OK， 預備喐下一個。頭先呢個係1號。2號，好，咁我喐部機啦。3號，我哋最後一個啦。下一隻喐嘅就係4號窗。準咗啦，好 mark 得。我哋分別喺東南西北4條邊嗰度咧，就做咗大家喺度 mark 咗條直線，做咗4個啦，4隻窗門每個射咗1個啦。若果其中一個唔係90度嘅話，夾角唔係90度嘅話咧，咁對面咧一定會歪嘅，即係冇可能條條都直嘅。例如13係直嘅時候咧，24就唔會對齊啦。即係總之可能呢度咧變咗一個梯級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而家睇下啦。首先 A 係我個位置啦 ，A 嗰度，因為我係由我做主啦，咁條條係直，係當然噶啦。好，下一個 B 位啦 ，B 位就 Ivan 嗰度啦。嗱，我即管就射埋過去。B 位睇到啦，都係直嘅。到下一個啦，其實呢個90度準嘅話咧，其實下邊嗰2個咧都冇可能係唔準噶，但係再做埋俾大家睇啦。好 ，C 位，咁啊呢個 mark 得粗啲啦，咁但係全部喺晒中間位嘅。到 D 位，好清楚啦 ，D 位都係直嘅。咁即係呢個測試咧就話俾大家睇咧，呢4隻窗嘅90度咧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呢個位置係講緊係15米乘10米嘅距離嚟㗎。另外一個方案就係講緊電動遙控雲台啦。佢而家咧就帶大家用呢個雲台介紹下大堂啦，有啲老友嚟探我哋啦。拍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到呢個機啦，跟住繼續喐。好，呢度撳定佢，唔中意又都係去翻嗰邊咯。我哋可以帶大家行去嗰邊咧，一個雲台就繼續可以控制晒啦。我覺得呢個圖超正。好啦，仲有一個用途啦，擺支燈上去。若果好黑嘅時候，跟住咧，例如我呢邊唔夠光，照擺佢落去，跟住
開着風先。追住我嚟啊！我福成渠王，單字一個子字。渠王子。喂，俾呢兩支嘢你啊！嗱，呢支咧係漂白水，而呢支清潔劑咧